以前我哋學嗰時冇破地獄，而家跟住之後興咗就話破地獄破地獄，你唔係破地獄就唔要打齋嘅啦。而家就破地獄呢套戲咧，我嗰日睇完之後聽完之後覺得好有成功感，即係呢套戲可以由人哋睇南無師傅嘅感覺，到人哋再去尊重南無師傅嘅感覺，係兩樣嘢嚟。我態度係初咗你就當翻人工作嘅啫嘛，但係原來當你親人走咗，你更加會了解咩叫殯儀。一日唔好同人做，一日就做好佢啊嘛。白事即係人哋死阿爸同死阿媽死一次嘅，連呢件事都做唔好嘅，你冇資格做呢行。我叫梁進，原籍東莞嘅，我阿爺就喺東莞做南無。開頭我都以為自己係第四代，原來之後咧，咁我就揾咗我啲阿叔，即係問翻啊，原來我哋係第八代南無。Form 2就絕咗學，冇讀書。咁老豆叫我跟佢，你讀唔到書，不如做呢行啦咁樣。咁我就做咗呢行咯。我做咗第一會就係上船做嘅。咁佢之後佢都話，你都係食呢行飯，咁就做咗呢行到而家。本身咧，南無師傅咧叫做即係正一派嚟嘅。我哋叫做火居道士。火居道士係咩咧？民間嘅道士。嗰陣時係求神問卜多嘅，喪事喜事一定有我哋火居道士嘅。每一年酬神啊、開光啊，即係每一樣嘢都係。而家你好似你殯儀上嘅嘢，都係全部都要請南無。破地獄即係佢犯咗事，佢或者話做咗啲咩，我哋拯救佢翻出嚟。其實以前我哋學嗰時冇破地獄嘅，跟住之後就話，而家跟住之後興咗就話，破地獄破地獄，你唔係破地獄就唔要打齋嘅啦。而家就你明唔明啊？咁其實以前係意外啊，同埋佢曳啊各樣啊，佢先會破地獄嘅，救翻佢出嚟。如果正常嚟講，佢唔係意外唔係性咧，根本就唔需要破地獄嘅。咁但係而家就話變咗商業化咯。咁呢套戲好多謝阿陳導演啦。破地獄呢套戲咧，咁啊俾我做呢個南無顧問啦。呢套戲我覺得佢用心機拍嘅，現場嘅人拍戲啊，好似許冠文啊、黃子華啊，到朱柏康。同時咧，好感謝阿韋思亞咧喺呢套戲好努力啦，人又靚啦。我睇完嗰套戲咧，首映禮，朱柏康同佢臨尾嗰段整到我喊咗好耐，感謝佢哋喺呢套戲付出。香港嘅殯儀係一文一武嘅組合，文嘅係行街，武嘅係喃嘸。好聽啲就係食十方飯，唔好聽嘅就發死人財。同埋最深刻係咩咧？教許冠文破地獄。咁我哋就點解會要諗啲動作俾佢唔好咁辛苦嘛？咁我就話你試下呢個動作啦，即係之後咁樣落劍啦。佢話係咪咁啊，師傅？咁啊，佢好快，佢真係一個好專業嘅演員。佢用咗幾個字到啦，佢幫可以創造咗個我教佢個動作出嚟。呢套戲可以令到全世界人睇到南無師傅另外一面。我嗰日睇完之後，聽完之後覺得好有成功感。即係呢套戲可以由人哋睇南無師傅嘅感覺，到人哋再去尊重南無師傅嘅感覺，係兩樣嘢嚟。
而家嘅孝道同以前嘅孝道爭好遠，即係我睇法。咁以前個殯儀係嚟到個慰問啊，點樣點啊，而家係一個慰問，我諗都會少咗嘅。我都理解，初初我都會怪啲孝子嘅，點解老友走咗都未5點鐘未到嘅，翻緊工喎，佢話翻緊工，咁我都愕咗然。我初初話，原來跟住就問翻有好多人都係，佢會扣勤工嘅，會扣勤工喎。咁跟住之後，我覺得個老細都會有機會有呢樣嘢噶嘛，即係你會覺得係咪？我覺得好好笑，即係有時覺得點解會咁嘅？而家呢個社會，我態度係初初你就當翻人工作嘅啫嘛。但係原來當你親人走咗，你更加會了解咩叫殯儀。以前我成日問人哋嘅，我啲師兄弟試過阿媽走咗，好似到身邊嘅人有啲人走咗。咁每一次我都問佢：喂，你有咩諗法？空白一片啦，佢空白一片。可能到老豆自己真係最錫嘅人走咗，你真係空白一片。因為我老豆教我嘢，我就只係教翻你哋。一日唔好同人做，一日就做好佢啊嘛。白事即係人哋死阿爸同死阿媽死一次嘅啫。連呢件事都做唔好嘅，你冇資格做呢行。用個心去做，為先人做嘢，你就得噶啦，冇錯嘅。